Hello 各位大炮友，你哋好啊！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啊！咁好耐冇見啦，各位。咁我今次拍片嘅原因咧，就想講述翻啦。我早排就去咗日本東京旅行啦。咁我亦都知道咧，而家好多香港人啦去得日本旅行啦，都特登會揾一間 omakase 店鋪嚟食嘅。咁我都唔例外啦，我都係好中意食 omakase 嘅人嚟嘅。咁所以咧，我都網上度揾咗一間店鋪去食啦。咁我今次拍片咧，就並唔係介紹你哋去邊一間 omakase 店度食好啊！我想話翻俾你聽，我一個喺日本不愉快嘅 omakase 經歷啊！我真係倒抽一口涼氣。係啊！我真係好失望咯。話説咧，嗰間omakase 店鋪啦，就 fully book 晒㗎啦。我上網睇佢話佢淨係得 walk in 嘅啫喎 lunch time。咁我就第二日咧試下碰下運氣，睇下可唔可以食到 lunch time 啦。佢11點開，咁我就大概10點半到去到啦。咁我見冇人排隊嘅咁樣，咁都唔緊要啦。咁我諗住排住先啦。咁等到10點9嘅時候咧，咁有員工出嚟啦。咁我就問佢：咁我想問下可唔可以walk in 㗎？咁佢就話我哋冇 walk in 㗎 lunch time。咁全部都 fully book 晒㗎啦，因為我去9日啦，咁9日都 full 晒啦。咁我就咁即係有啲失望啊。咁跟住佢就話即係呢間分店咧就已經 full 咗，咁你可以試下行去我哋另外一間分店啦。咁就東京車站間分店度，咁試下睇下有冇得 book 嘅。我見到佢哋咧就仲有位嘅咁樣，佢哋可能有個 system 見到啦。咁我好啊。咁我哋咧就行咗20分鐘啦，去到東京車站間店鋪啦。咁就問下我想問下仲有冇位啊？咁佢哋咧都係喺個 system 度幫我 check 啦。咁樣見到仲有位喎，咁仲要係當晚有位啦。咁但係佢就話不過咧就冇晒吧台位啦。咁通常omakase咪就係坐喺啲師傅前面嘅，咁冇晒嗰啲位啦。佢話得返啲卡位啫。咁我話我哋咁是但啦。咁難得去到日本，咁想食，咁冇都冇辦法㗎。咁樣即係我哋都唔介意有冇 feel 啊，同唔到師傅溝通啊嗰啲。我哋只要個食物質素好食咁就 OK 啦。咁我哋都照 book 啦。咁我哋就俾晒錢嘅。咁我哋就喺度附近行下，咁樣就等到夜晚啦。咁我哋就滿心期待咁樣去食㗎啦。點知超級失望。好，講咗咁耐啦，咁其實我哋就去咗呢一間店鋪度食啦。咁我哋就冇得坐呢啲吧台嘅。呢件正常嘅。呢碟唔好食，好難食啊！呢碟都普通啦。呢個都唔錯，唔夠腍啦。唔知點解會有咁浸菇壽司咯。呢個都唔好食咯。我冇諗過呢個都唔好食。我冇諗過連帶子都唔好食咯。真係好失望。如果帶子都唔新鮮，茶碗蒸真係好普通啦。最難食我係呢一個，我最失望係呢一個咯。我中意食魚子，我冇諗過咁難食。呢個係正常嘅，唔差嘅。海膽係普通香港都食到嘅海膽，呢個真係好普通。正常嘅湯，唔係好出色嘅拖羅蓉手卷。全餐最後我係以呢一件唔知咩嘅壽司嚟做一個總結，成餐就係咁啦。除咗第一碟嘅呢個前菜都冇嘢嘅，正常嘅。跟住咧越食越唔對路喎，越食真係越唔對路喎。點解件嚟到即係開頭咧，我哋都expect 佢可能唔係件都好食噶嘛，咁正常啦。嗰幾件普普通通都正常嘅。跟住我哋越食嚟到第6、7件噶咯喎，都咁嘅質素嘅，即係都覺得咁唔好食嘅，都覺得咁失望嘅咁樣。佢連啲海膽咧嚟到我都覺得因為我係勁中意食海膽嘅人嚟嘅喎。跟住嚟到海膽，我食完之後都覺得都唔係嗰種好鮮甜嘅感覺，你明唔明啊？都好似喺香港我哋平時就喺出邊買一板嗰啲海膽食嗰啲馬糞嘅質素咯，總之真係好普通啦咁樣。咁我就覺得好失望啦。跟住咧，唯一一件好食啲嘅咧就係拖羅啦。咁拖羅其實
好難唔好食嘅，但係我都覺得佢都唔夠我第二日喺一間回轉壽司食嘅拖羅咁好食咯。總之我食晒成餐啦，我都覺得哇，可以講係冇一件我係覺得係好好食，好好食。因為咧食 omakase 通常會有一種感覺係哇好正喎，哇呢件正喎，哇即係嗰種感覺㗎嘛，一件都冇咯，真係一件都冇。我連覺得佢啲飯都唔係咁好食。所以我係好失望咯。咁當然以上係我個人嘅感受啦，因為我自己唔中意食金針菇壽司咯。我唔知你哋會唔會中意食咯，因為我未試過食。我食完之後覺得吓，點解 omakase 會係金針菇壽司嘅？即係可能係咪日本嘅文化可能係咁啦，但係即係我自己個人唔中意咯。跟住。仲有係一啲醃製嘅，因為我唔知嗰啲咩嚟啊，係一啲醃製嘅醃料嘅一個壽司咯。我又覺得吓，點解會食呢啲嘅？總之我就算去俾啲即係你就算去俾海膽嗰啲，我都覺得係好普通。去俾嗰啲平時我哋食開嗰啲魚啊，係啦，即係池魚又好，咩魚都好啦。總之我都唔知啲咩魚啦，但係。我都會覺得哇好食喎，好新鮮喎咁樣，但係我都冇咁嘅感覺咯。所以我連我好中意食嗰個平時啲茶碗蒸啊，我都覺得元氣仲好食過佢啊！我唔係想比較，只不過我拍條片咧，我係想講翻我今次嘅呢個嘅經歷咯，因為我想好食嘅我都想介紹俾大家嘅，咁唔好食嘅我都想話翻俾大家聽咯。即係好食嘅你咪去食咯，唔好食嘅我都唔想大家好似一窩蜂咁樣夾硬要去噶嘛。呢個就係嗱，咁當然我都戴定個頭盔先，因為我係第一次去食 omakase 嘅啫，日本。咁當然可能呢個係日本人嘅一個文化啦，即係可能呢一個質素，即係呢個價錢係呢一個質素，可能係食呢啲嘢。咁只不過我自己咧過分期待咗咯。咁但係如果你哋都食到一啲即係好食嘅又抵食嘅 omakase 嘅，你哋都可以介紹翻俾我，或者你哋會唔會有啲相同嘅經歷啊？亦都可以分享翻俾我聽咁樣咯。可能真係我自己本身期待過高咗咯，係啦。咁因為都係嘅，咁人哋日本人嘅壽司，咁人哋日本整嘅壽司未必係特登去 fulfill 你香港嘅，或者 fulfill 我個人嘅一種口味㗎嘛。咁可能人哋即係我喺第二日去回轉壽司嗰度見到人哋食嗰啲大葱壽司，我都唔明點解嚇，真係會有人中意食呢隻壽司嘅咩？我見到真係有人食㗎喎，咁所以咧都即係以上純粹我個人自己嘅一個失望嚟嘅啫。咁但係如果你哋都係同我一樣唔中意食呢類型嘅嘢，或者呢類型嘅嘢咧，咁你哋可以參考下，你哋去唔去食呢一間啦，就係咁咯。好，講到咁多，拜拜。